快啲俾我啦！我冇啊！有槍啊！話你聽，你問下隔籬個女仔有冇啊？係啊，嗰個人有槍噶。你手啲手啊！我都冇啊！你都冇？你早幾年嚟我都有嘅，而家冇啦。仲有幾杆槍你知噶？既然你咁需要，你去9號槍問嗰個肥妹攞啦。我諗住銀行得佢個有咋。得佢一個有？啱咩銀行嚟噶？有啦啩？有幾杆槍啊？有冇？有啊，有。有啊，攞嚟啦，趕時間啊！咁趕？梗係啦，梗係啦！你至少帶人出去食餐飯，睇下戲先啊嘛。俾個零月時間人哋有啲心理準備啊！天啊，點解講嘢？好嘥我時間，快啲！你咪咁暴力啦，我會俾你嘅，你放心啦。你唔好得我講就即刻攞俾我啦！喺呢度點俾啊？你攞出嚟擺上台啦，點俾？點擺上台啊？唔擺上台喺上面掟出嚟啦，係咪掟出嚟啊？掟出嚟？攞邊棍槍，快啲！我哋做咩啊？恭喜你成為香港開埠以來第一個打贏丁操嘅人才。